叫咗你唔好睇人睇工地書。嗱，僆仔，而家出嚟做嘢唔係玩，我話事，乜都要聽晒我話。我叫你行啊行，企啊企。喂，表哥啊，算數啦，唔好再玩佢啦。你哋係教精佢咋，啱唔啱啊？死蚊乸針完我一鑊又一鑊，唔死。咁叻，蚊公蚊乸都分出，分到點分啊？乸有波噶嘛？阿俊啊，堅定流啊？咩有波冇波啊？係蚊乸先會針人嘅啫嘛，好平常啫。哦，呢啲係睇 IQ 嘅啫，呢啲。IQ，嗱，我啊讀得書少，我知，但係我 IQ 咧都好高嘅。係嘛？出隻題目考我，唔使咯啩。我叫你考我考我啦。好啊好啊，你話考就考啦，而家你話事。嗱，話說小明嘅老豆有3個仔，大仔叫大毛，二仔叫二毛，三仔叫咩名？啊，三毛，錯，冇毛，錯，格仔毛，啱啦，錯。